今日咧嘅人流咧就好似多過琴日嘅，多過琴日嘅噃。咁啊禮拜六啊嘛，今日咁當然係正常啦，係咪？如果唔多就大鑊啦，係咪先？咁啊有利民啦，有奧加華啦、耶魯所啦、靚靚屋啦、家私廠啦、Sensus 啦。Galaxy Interior Design 啦，係啦，咁我就影下啦，隨心 Lovely 啦，都好多嘢睇嘅，裝修佬呢啲不在話啦，Designedia 係一個平台啦，